大家好，考試周就嚟到啦，相信大家都喺度努力準備緊。卓卓喺度都希望大家記得放鬆心情，無論遇到咩困難都堅持同埋相信自己。除咗我之外，我哋馬群上下都有好多同學仔想為大家打打氣㗎。去片！各位同學，評估加油！大家好，我係4D班譚雅媛。評估就快到啦，我都想為大家打打氣，加油啊！大家好，我係6B 嘅張樂怡。評估就嚟到啦，大家都要努力溫習。但係如果出現壓力嘅時候呢，都可以不妨試下做運動嚟放鬆身心靈㗎。大家好，我係6E 班嘅馮康博。好快又要考試啦，有啲嘢我係特別想同5年班嘅同學講嘅，因為今次係你哋嘅呈分試，我都係過來人，知道大家都會有啲緊張嘅，不過希望大家可以保持平常心，將平日學到嘅嘢好好發揮。記住啊，仲要有足夠嘅睡眠，先可以好好應付考試啊嘛。喺呢度，我想對1至6年級嘅同學講聲加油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有好嘅成績啦。5年班嘅師兄師姐，評分試加油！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顏姑娘，我係何姑娘，我係周姑娘，我係劉 Sir。嚟緊就係第3次評估啦，相信同學仔喺呢段時間入邊都好勤力咁溫習。我哋都想幫馬群嘅同學打氣，同大家講一聲加油啊！除咗努力溫習之外，有足夠嘅睡眠同埋合適嘅放鬆時間都好緊要㗎。冇錯啊，可以打下波、食下零食，同埋中意做自己事，放鬆一下。又或者可以落到嚟1樓1013，揾我哋4個傾下偈，去講下你嘅心事㗎。大家評估加油啊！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 Miss Ma。評估就快到啦，相信同學咧而家都係努力溫習之中。喺過程之中咧，可能同學會覺得好攰啦，甚至乎有時溫到個腦都實晒。如果有咁嘅情況咧，我會建議同學可以先放低你嘅書本，好好休息一下先。仲記唔記得我哋喺休整時間裏面咧學過嘅一啲深呼吸嘅練習？嗱，大家都不妨喺休息嘅時間做一做。甚至有同學咧，如果夜晚溫書溫到瞓唔着覺咧，都可以喺臨瞓之前咧做一做呢一啲嘅練習，等自己咧平靜心靈，瞓翻覺好嘅。同學記住要相信自己，嗱，無論結果係點樣都好咧，你嘅努力都值得欣賞。我喺度祝大家評估順利，加油！Hello，馬群同學。我係22至23年畢業嘅黃子希。我聽講你哋準備考試，而知道你哋每個人都會有好大嘅壓力，所以我嘅建議就係緊張嘅時候就瞓下覺啦，或者做下運動嚟舒下壓，同埋希望你哋今次考試攞到理想嘅成績啦，加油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2023年嗰屆嘅畢業生劉家健啦。咁相信大家都就嚟要考試㗎啦，特別係小5嘅同學，佢哋都就嚟迎接第1次嘅呈分試啦。咁其實我都唔例外嘅，我都就嚟要考 final exam 啦。咁我諗翻起之前細個考試嗰陣呢，咁其實我都係好大壓力嘅，成日都會覺得自己揾唔切啲書啦。咁跟住呢，又覺得自己會考得好差啦。咁但係其實呢，大家只要放鬆啲。特別係小5嘅同學，當呈分試係平時一次考試呢，咁就盡力去做咁就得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溫書真係好大壓力嘅話呢，就係可以揾隻公仔同佢傾下偈啦，或者可以對住佢背書啦。咁我覺得咁樣都係比較有效嘅。咁大家考試加油啦！拜拜。各位小5、小6嘅師弟師妹們，你哋好啊！我係2023年嘅畢業生，亦即係你哋嘅師姐莊偉倫。我知道你哋而家實係好大壓力、好緊張啦，但係都要有適當嘅休息，同埋要俾自己放鬆下㗎。最後祝你哋可以入到你哋心儀嘅中學啦，加油啊！
各位同學，評估嚟緊啦，係咪已經好俾心機咁樣開始溫習緊呢？校長而家送你 CBA， 希望你哋都能夠有好嘅成績。C 係希望你哋記住，你哋要 concentrate， 要俾心機，專心去溫習。專心去溫習呢，其實呢個專注能力係要鍛煉噶。你今日可能覺得你溫習5分鐘已經好攰啦，但係當你俾心機鍛煉嘅話，你聽日可能可以專注溫習10分鐘，或者跟住20分鐘、30分鐘、1個鐘頭。每個人嘅專注能力係需要鍛煉噶。記住喎，鍛煉嘅時候，你完咗溫習完之後，放低嘅時候，你要放鬆一下自己，要休息。不過個休息，校長希望你哋都能夠放低你哋嘅手提電話，放低你哋嘅電子嘅產品，因為呢一個呢唔係一個好嘅休息。要真係放低專注之後，你要休息嘅時候，做一啲少少嘅運動，聽下音樂，食下嘢，都能夠幫自己放鬆下喎。第二樣嘢就係 B 啦，呢個 B 呢，原來我哋要對自己要有信心喎。當你溫習嘅時候，面對考試嘅時候，當你對自己有信心，你能夠有信心嘅時候，你會能夠表現得更好。最後一個就係 A 啦。A 係乜嘢啊？ A 都係要欣賞一下自己啊！當你每日溫習過後，你要欣賞下自己。我今日有努力到，我今日溫習嘅速度比琴日快。我今日溫習嘅時候呢，能夠專注。我今日溫習嘅時候呢，能夠俾心機。我今日溫習嘅時候呢，好多嘢都能夠呢已經識啦，更加要欣賞一下。appreciate 欣賞一下你嘅家長，欣賞佢好俾心機陪伴你，不離不棄咁樣願意同你一齊喎。嚟緊考試，希望各位同學都加油，帶住呢個 C 要好好嘅去專注溫習，要帶住呢個 B 要相信自己，更加帶住呢個 A 要欣賞自己，因為你付出嘅每一次嘅努力都係咧，能夠為你獲得更好嘅成果。最後，當你入到考場嘅時候，我再送你一個 CBA。呢個 C 係主耶穌 Jesus Christ， 佢願意同你一齊。當你如果覺得好困難，我唔記得咗寫下試卷唔記得咗嘅話，你可以 be breath。深呼吸一下，因為咧深呼吸係能夠令到腦部放鬆，唔記得咗嘅嘢都可能會記得翻㗎喎。最後講聲Amen， 同主耶穌話俾主耶穌聽，我一定會知道你與我同在，將我溫習過嘅、努力過嘅都能夠喺呢份試卷裏邊好好表現。希望每位同學都能夠享受呢一個嘅努力嘅成果，祝福大家。喺學習嘅路上，難免會遇到挑戰同埋困難，但正正係呢一啲崎嶇嘅路程，塑造咗更加堅強嘅我哋。唔好怕跌低，亦都唔好立亂講放棄，因為每一步嘅努力都係向住夢想靠近嘅腳印。要相信自己，抱緊你嘅夢想，勇敢前行，笑住咁樣去迎接每一個嘅挑戰。同學們，就等我哋一齊去享受學習嘅過程，堅持到底。夢想就喺你嘅前方等緊你。